咁我咧就會寄出呢隻手環咧俾幸運兒噶啦。大家好，我係老鼠叔叔。喺上次小米手環5嗰條片咧話，如果我個 subscriber 去到300嘅話咧，我就會請一位觀眾咧收留我哋閒置嘅小米手環3嘅。咁多謝大家嘅支持咧，我上個禮拜咧個 subscriber 終於去到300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抽獎啦。咁今次我哋用呢個幸運輪盤嚟抽獎啦。咁 download 完打開個 app 啦，咁 set 翻你有幾多個抽獎嘅人數啦，打翻參加者個名之後再按開始啦。恭喜你啊 Botlam， 我哋會有專人聯絡你領取獎品噶啦。咁下次如果訂閱人數去到500呢，我就會再送出呢個小米手環4嘅 NFC 版。有興趣嘅朋友咧，記住要訂閱我 channel， 撳埋小鈴鐺，跟住喺下邊個 comment 度話俾我聽，點讚、留言同埋 share 我條片。拜拜，下條片再見啦！